唔知第二次，第三次呢個第三，我第4次啊。計啦，又係咁分咯，我唔記得分啊嘛頭先。係啊。啊，咁樣就得嘅，62，一十我三，仲有4啊。到咗未？仲有4啊。3點。好啦，我哋翻嚟你啦。佢就快5、4、3、2，搞掂贏咗啦。 OK，come on。我其實相信你續，完咗。你想唔想玩第二啲模式？我唔想。好，你想唔想？我想轉場。唔好啩，我唔係幾熟喎。我熟啊嘛。不過我唔熟咧。咁多人玩。係你個空位。睇嚟你做足啊！睇嚟我真係唔熟。係啊。睇嚟你。no 啊！我唔係做多你，我係個告示牌啊！你係咩啊？冇呃到啦。係啊！我就係你呢個，睇過你個。睇你個，唔係我唔係，我係告示牌啊！你係咩啫？你係咩啫？我係一個箱啊，阿邊。係咩？小朋友係馬桶。no。係啊，係一個車箱啊。牌。係啊，啱。係車，多謝。好啦。啦。呢個手仔。我穿咗個頭。極度懷疑你個應該好型。Oh yeah! You just like my puddings. You just like my puddings. 搞掂。我記得呢度冇啊，得2個馬桶嘅隻傻仔，你幫我出埋佢哋啊，唔該。唔該。出埋。個垃圾桶超級明顯的。喂。仲有呢個雙胞胎都係超級明顯的。喂。就呢個成日坐喺你隔離咯，好唔好？睇先，呢個唔係唔係喎，呢個係喺度啊！我爆咗啦！呢度，我見到你喺度。佢係呢個，佢係呢個位。邊個位啊？邊度啊？見唔到因為。你出翻，你上翻嚟先啦，上嚟。呢度，哇！你走啊走啊！翻嚟。呢度，隔離，你後邊有條石柱啊，係啊。哦，保護色啊！拜拜。保護色啦。最真嘅。咁都見到。呢個木箱嚟㗎。我係一個車胎係喺間屋入面。屋入面。車胎係啊，佢就話變身啊。哦，見到啦，拜拜。係 OK。仲有咧？一個燈柱。邊度？街嘅。哦，呢個雙胞胎啊！係呢個雙胞胎啊，不過佢好似變身。佢應該就係變完啦，佢未變喎。哦，係喎，真係未變喎，拜拜。變完都未變啦，變咗我都發現到。你係咪做足啊？哦，你係咩啊？係喎，你匿埋，你喺邊啊？我喺變痴啊，你係咩啊？你係咩啫喂？你係變痴啊？係啊。你係咩啊？我帶你去我最中意個位啊！點算啊喂？我帶你去最中意個位啊！你喺邊啊？呢個係咪你啊？我死緊。你係咪有？你係咪掛一幅啊？定係路燈啊？晾衫架。晾衫架有。好叻呢嚿㗎。哦，依個晾衫啊！哇，好贏，好容易贏嘅做晾衫。Oh my god，係我。好得啊！晾衫架。喺邊啊？你係咩？我變智咗都話。我要去我最中意嘅位，耶！最中意嘅位。God damn it！哇！呢個啊，又有貓胎啊！你睇下。哦，呢個。哇！神貓胎啊！2個玩家一齊。係啊。係咩？2個玩家一齊咩？ 2個玩家嚟㗎。唔係呢個唔係。 2個都係啊。係咩？2個都係啊。係喎，真係2個都係 O 啊 M。好勁。
熱煎落勁，煎同勁唔同啊！有冇仲未死啊？哇！呢個又係用保護色咯，仲要遮過啊！呢條友。呢個係咯，呢個。係呢個，唔覺保護色。冇人發現到我嘅，咁大粒。唔係啊，我都發現到你啊，其實。我明。唔係，其實你呢個唔，呢個又係貓。你呢個唔明顯嘅。如果我係捉嘅話，我都揾你唔到嘅真係。真㗎，真心。係啊，真係啊。我都冇得死。不過如果你幫咗我。其實靚位。係靚位嚟嘅呢個係。你變身喎就嚟到，就變身。咗10秒。9、8、7，轉車。手仔，電視機。揾唔到我。兩個掛。正喎喂！呢個冇啊。擺依度咪得咯。唔係話好差，我都揾到。我覺得你唔係喎，隔離好啲喎。哇！呢個好啲。梗係好啫。拜拜。係咪？哇！呢個街真係多。OK。哇！呢個真，哇！屋企屙尿啊，真係可以。屋企屙尿。私家馬桶。正統嘅私家。Oh my god！咦，有人？我想睇佢點死，睇呢條街燈喐緊嘅。睇佢幾時死。恥笑你啊！一級軍長。哇！睇佢幾時死咯，就係。我要睇呢個馬桶啊！馬桶去咗邊啊？有人死咗啦！你揾我個 friend。咁，我想睇佢幾時死啊？佢未死啊！唔會死嘅，放心啦，唔會死。我出去買嘢食。好啦，電話同埋10分開咗，跟住我哋都會繼續拍片嘅。嗰陣睇住啦，佢未死就好彩。如果我係做足，即係佢係做啲埋嘅話，即刻背咗佢，即刻佢一齊。希望我唔係做足，實煮幾好啊！我唔想做掛煎，係時候用我最中意嘅保護色啦，最中意嘅保護色。保護色，繼續。保護色呢個係。好啊。傳説中嘅保護色，一定勁唔到。哇！呢個邊個嚟啊？哇！咩嚟㗎？哇！呢個咩嚟？咁勁啊！ What the hell？ 1、2、3，呢個咩嘅？告示牌。保護色冇。好啦。佢揾我哋，佢揾我唔到啦。其他就唔知啦，我唔知可能咩啦，自家孖神啫。應該少。好啦，暫停一陣啊，好啦，繼續。菠蘿蝦堡餐加大係可樂。算啦，I think K。唔得。後邊呢個。What the hell？發生咩事？
發生什麼事？發生什麼事？發生什麼事？哇係咩啫？蘇北，蘇北，蘇北，蘇北。Oh my god！我呢個位，你睇我呢係咩位？你睇下，哦，我有入味。佢死開啊！咁都望唔到，真係白痴。Hello， 你唔好入嚟。Yes。係呢條嘅。咁都望唔到，真係白痴咯。你睇依度都望到一個紅色喺度啦。算啦。好啦。你上嚟呢度啦，你去翻頭先我講個位。睇下，忍術。Hello。喂，你唔好跟住我先得佢。你唔可以咁嘅喎，我都有忍術。我都有啲私隱嘅喎。我都有忍術㗎，你睇下。我覺得應該望唔到我哋。忍術。得啦。你後嚇？咩啊？你睇下我出界啊！你可以你入嚟。喂。有個孖生兄弟。Hello。誒？點解冇得轉嘢嘅喂？誒？邊個捉啊？你唔係喎你。我係藍色油桶啊！我同我嘅孖生兄弟一齊先入。哦，我知啦，有。啦，孖生兄弟，我嚟揾你咯。孖生兄弟。我又親咗啦。孖生兄弟。Hello， 孖生兄弟。搞掂。成功。點解你個孖生兄弟咁矮嘅？係啊，佢係兄弟啊嘛。話晒都係兄弟。兄弟梗係有兄同弟嘅。哇！呢個樹鐘咩嚟㗎？喂，睇下。lonely，I must be lonely。你有諗起一段話？你係咩嚟㗎？走咗啦。你咩嚟㗎？我係一個自動牌。哦，我轉地方，我要做英雄，因為你又做英雄？係啊，做英雄。我想擒英雄。我要做英雄。Oh my god！睇真啊！係咪我個頭？你走。喂 ，what the hell is fucking happening？點解個馬桶嘅？我唔知道發生咩事。我都唔見你嘅，你走咗啊？唔係啊，我唔知道發生咩事。啊！我唔知發生咩事我點解會有人類嘅思想嘅喂？冇啊！今集時間就係咁多，拜拜。